邊嘅耳仔啊，右邊嘅耳仔就要窄長啊，左邊嘅耳仔咧就要窄又要細左耳。佢點解要窄要細咧？以求陽位俾右邊。嗱，我哋寫耳仔邊寫呢個耳仔邊咧，呢個耳仔咧就一定要細喺呢個勾嘅部分咧，唔好超過呢條中線，唔好超過呢一條中線。咁呢一動嘅時候咧，就一定要用垂露。唔可以用呢個圓針，但係右邊嘅咧嘅耳仔咧就可以用垂露，亦都可以用圓針。而家寫個限制嘅限字先。所以右邊嘅呢個根咧，呢個銀咧就要大啲啦，又要闊啲啦，嗰個比例呢個限。比如寫一個房字，呢一個耳咧唔好超過呢一半呢個一定用垂露。呢個房字咧就不妨矮少少，呢一個可以岔過嚟好啦，我哋再寫一個陽字啦，亦都係一樣。盡量呢個寫細啲呢個位，咁喺呢一個日字嘅時候咧，可以寫少一橫，就將呢一橫咧岔過嚟呢一度。呢一個勾咧就一定對住呢一條嘅中線，對住呢個日字嘅中線。呢個陽字係要咁樣寫。呢一個咧轉呢個彎嘅時候你要遠。唔好夾硬嚟唔好硬，即係唔好做方角嘅轉彎，做圓角轉彎。好啦，我哋寫咗陽，再寫陰啦。又係一樣，呢一個位要細呢個撇嘅時候咧，可以撇落嚟可以呢個捺。好啦，我哋再寫幾個字啦。一個咧行啦，投降嘅降啦，或者降啦，呢個讀降啊，得降就得㗎。如果係投降咧，就用降；降落就用降可以將呢一個撇咧插入嚟呢個位，咁咪叫做借位啦。呢一棟你要長啲，呢個短啲。一個咧就忍字啦，隱蔽讀隱穩陣啊讀穩。呢一個字咧係兩個讀音㗎。好啦，我哋再寫一個
阿陳啦嚇，阿陳姓陳㗎啦，個陳字咧，我哋呢度都好多姓陳㗎喎，陳淑玲啦，陳露露啦。嗱，呢個東字咧，呢個可以勾，可以唔勾啊！仲有咩字啊？大家講下。耳仔邊嘅嚇。偶遇個偶遇係咪？嗰個咧就偶遇就係企人邊。如果呢個耳仔邊嘅咧就係做遇，即係角落頭咁解嚇。向遇，即係話你失咗個機會啦。即係後悔啦，咁咪用面向遇嚇，咁啊寫個遇字啦嗱。有啲字咧就唔好寫右邊，要短啲，左邊長啲。嗱，呢一個字就左邊長啲，右邊短啲啦。但係呢一個字咧就左邊短啲，右邊長啲啦。有啲字係要好啦，寫個隨字啦，隨遇而安嘅隨字啦。個隨字咧有兩種寫法嘅有啲人咧，唔係正確嘅寫法就係有個公字，然之後個艇仔但係好多人寫咧就唔要呢個公字，呢個都唔算係簡體字，就係另一種寫法咁解啫。呢一種寫法就比較慳啲，慳水慳力咁我哋寫個需要寫個有字嘅咧，就撇咗先，再寫橫。呢個隨啦，呢個左耳啦。好啦，跟住咧我哋又講企人邊啦單人旁嘅字咧，嗰個撇咧就有力，樹要做垂露嗰個形咧就唔好太長。撇要有力，樹棟企嗰棟要短，樹垂露。嗰個形狀咧就要短，你講嗱，我哋寫個直字啦。嗱，我哋寫個撇嘅時候咧，你要留意啦。寫個撇咧就最忌係乜嘢咧？忌老鼠尾。點樣為之老鼠尾咧？你而家咁樣撇落去嘅時候咧，呢個船條尖嘅，咁你要點樣做到佢唔會咁樣咧？第一你要中鋒用筆行筆，嗱點咗落一點，如果呢個右中鋒行筆，去到2/3嘅時候咧，就要用力剔出去，
咁樣就唔會老鼠尾，而且有力啦。嗱，再試一次啊！嗱，點中鋒行筆剔，咁樣就唔會好似咁樣嘅。你咁樣嘅時候咧就老鼠尾啦。如果你唔係中鋒行筆啊，就好容易形成老鼠尾啦。同時咧，你寫嘅時候呢啲墨嘅時候咧，呢一個部分咧就會起狗牙嘅，就可以梯級嘅。如果你係用中鋒行筆點咗落去，中鋒行筆2/3慢行1/3快行，咁樣就有力啦。好啦，我哋而家試一試寫一寫先嚇。寫個直班嘅直字啦，點撇嗱，呢一棟咧要短，要用垂路寫個佛字先啦寫個佛字咧就好講究㗎。呢一個咧可以圓針，一個佛字咧係講乜嘢咧？1、2、3橫嗰個距離要相等。第二個咧，呢一兩棟要均勻。點樣均勻咧？就將呢幾個窿咧，你唔好寫到盲咗或者一邊大一邊細，盡量咧將佢嗰幾個位分勻佢。好啦，寫個直字啦，直班嘅直字啦。中鋒行筆撇豎落嚟垂路佢呢一個寫呢一個咧，就一點一橫係趙孟頫嘅寫法。正式嘅楷書寫法咧標準楷書咧橫咗先呢一個咧要直1、2、3橫黐左唔黐右，呢一個咧要均勻回風呢一個咧單人邊做一個齊字嘅係讀濟人才仔仔。呢度咪讀柴字咩？讀柴係啊，人才濟濟嘅3點水係啊，呢個讀柴同柴，即係同僚咁解。係啊。各位係柴唔係讀柴，叫柴。我記錯咗3點水嘅。3點水就係濟，濟濟縣嘅濟。呢一個咧就同柴係。好啦，我哋再寫咧。呢一個咧就讀家又得，讀茄又得嘅，即係呢個佛經呢度咧就好多呢啲字，騎南就係讀騎，但係咧你而家嗰個科學家叫伽利略就寫呢個家，就讀家，因為呢一個字係2種讀音嘅。好啦，佛經騎係點解？唔係叫譯音嚟嘅啫。嗰啲係梵文嘅已經。好啦，我哋再寫呢個企人邊啦，睇下仲提供啲咩字啦假如嗰個假，真假嗰個假。假。嗱，個假字咧，呢一個右邊咧係要咁樣寫㗎。唔可以寫成咁樣嘅呢個上邊呢個假字真假嘅假傑出嘅傑係傑出嘅傑咧，呢一個咧其實唔好寫咁大嘅，我寫咗一撇你先話假本嚟就唔係假嘅。嗱，呢個傑字咧又係同呢個一樣嘅，不過呢一個咧要寫細窄啲嘅，不過寫咗就算啦，
嗱，咁樣嘅比例係比較合理啦，但呢個就大咗啲啊。仲講啦，再嚟啊！價值個價。呢個咩字啊？唔識。呢一個啊，我都唔識，好似係茅字喎。啊，一陣查一查先。人我睇下查，好容易啫，好簡單。我揾下師傅咪得咯。啲字唔識寫，係嘛？有啲字咧寫唔掂。一時記唔起嘅。係啊，茅字啊，點解？係茅，相等咁樣解。啊咁配個咩字啊？嚇！乜嘢配個咩先？咩茅？佢係用成語咧嗱，茅塞揣稱茅色。嚇，茅德復載，功德可以比天高咁樣解啊，即係相等嗰個茅德復載好似同天咁高啊！你再睇睇呢個咧國語嘅點解釋咧？啊！嗱，都係讀茅，相等咁解啊，同呢個獲取嘅一樣，即係冇咗個企人邊嗰個又係茅利嗰個又係一咁可以。好啦，再講個咩字咧？大家睇下，企人邊做啊！啊？做。做啊，做字咧，咁樣入邊做一個故字嘅話咧，呢一個咧左邊就要窄啲啦，唔好寫咁闊啦，啊嗱。人在做，天在看啊嘛，嗱呢個就係做字啦，啊，造假又係佢造假又係佢，即係而家呢最大陸最興嘅造假㗎啦。啊，寫個茅字啦，嗱呢一個茅字咧右邊咧窄嘅話咧，你呢一邊可以寫闊啲啦，啊嗱，好啦，再寫一個，寶啊！嗯，寶。寶啊！嗱呢一個咧，又可以寫闊少少啦嗱。好啦，嗱，今日就講咁多啦。